政府出手直接派錢，買樓即送現金15萬，狂搶最平價10里銀灘真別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，我 Nelson 同阿 Michael 咧，就喺呢個蓮塘口岸啦，就嚟到呢個咁靚嘅一個地方啊。係。咁啊，其實車程咧就好快嘅，咁車程咧，我哋今日嚟咧就係45分鐘。係。咁啊，就可以嚟到呢個地方，呢度咧背山面湖臨海啊。係啦。咁啊，見到啦，現場咧成個環境咧非常之舒服啊，好寧靜啊。呢度咧平時咧嗱，今日係閒日啦，星期一啦，但係平時咧都有好多 family 啊咁樣啦，同埋啲小朋友啊、屋企人咧過嚟呢一度野餐啦。咁同埋咧呢度有好多就係咩咧？屋企有寵物有狗嗰啲咧，就中意帶住咁樣嚟呢一度行嘅。呢度係啲狗仔、貓仔嘅迪士尼樂園啦，冇錯，好玩嘅迪士尼樂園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右邊有啲咁嘅露營嘅一啲草地啦，咁我左手邊咧亦都有一個好靚嘅湖啊，同埋大家感受到咧係一個活水湖嚟㗎嚇。係啊，活水嚟㗎，呢個就唔係嗰個死水嚟㗎，係啲活水嚟嘅。咁呢度除咗啦，我哋見到有呢一個好大嘅草坪，大家可以野餐啦，或者係歡聚啦嚇。自己咧帶個隻過嚟啦，又得啦，自己帶個熒幕又得，或者現場咧都好多熒幕可以租俾大家去使用嘅嚇。係啦，咁咧就仲有而家我哋行緊嘅呢一個單車啦，兼呢一個步行徑啦，咁啊圍住呢一個咁樣行嘅。咁啊，除咗呢一啲設施之外咧，嗱呢度附近啦，喺呢個樓盤嗰度有一個咧寵物貓狗專開嘅專營嘅寵物餐廳，好似係業主開㗎嘛。喺呢度住緊嘅係啦，喺呢度業主開嘅。咁啊，另外大家會見到呢度啦，左手邊有個湖畔小館啦，係啦，左手邊有湖畔小館啦，可以喺度即係飲下嘢啊，或者係燒烤都得㗎。去到露台邊咧就係釣魚、垂釣都可以㗎。係啦，咁呢度仲有小朋友嘅叫咩樂園啦，咩樂園可以餵下啲小動物啦，有啲羊駝啊，啲小動物啊、兔仔啊、羊仔等等啊，亦都有個咧就係叫做有個農場啊。有個農場做咩嘅話咧？而家你知香港人啦嚇。地少人多啊嘛，想聽話呢個即係耕種一個樂趣嘅話咧，咁好難啦。可能要去到我哋嘅新界，即係新界大西北嗰啲。咁啊，呢度唔緊要，呢度都有啊。呢度有嘅，俾你體驗下做農夫嘅樂趣。係啊，呢度咧除咗就嗰個大家可以做一個現代農夫啦，咁啊可以自己種啦。咁如果你唔想自己種咧，有人專人幫你打理啦。咁仲有個士多啤梨園啊等等嘅。咁基本上喺呢一邊咧，最主要就接玩嘅嘢或者享受嘅，最主要係接近翻自然嘅嘢，就唔係冇咁多人工啊嗰啲，譬如好似所謂我哋而家嘅會所啊嗰啲咁人工化，咁啊全部都係啲比較大自然啲嘅。咁今次咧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，嗱可以望一望。就喺我哋呢個咧手指指住鏡頭嘅右邊啊，咁就手指嘅地方啊。係啦。咁啊，成個項目嘅規模咧都好大嘅，都係依山而建嘅。咁啊，產品嚟講咧都有悉隨尊便啦，有我哋一啲咁嘅高層嘅大平層啦。咁啊，有幾大咧？234平米，即係2000幾尺咧，做到5個房啦，南北對流㗎嚇。咁啊，價錢方面咧都好吸引嘅，總價咧170幾萬，首期講嘅咧。30零萬搞掂啦，2成首期搞掂㗎啦。咁咧，亦都見到啦，我哋前面咧有一啲咧就係別墅群啦，有聯排啦，亦都有呢個咧雙拼啊。咁啊，價碼咧都非常之吸引啦，100幾平米，但係實用率咧去到咧就係400-500平米啊，差唔多成咧去到咧5000尺啊。但係講緊總價咧2字頭，200出頭，200零萬，首期講緊都係40零萬。發展商咧包埋裝修，包埋裝修。咁啲朋友仔話：喂，4-5層樓行樓梯行到氣咳喎，唔緊要啊！今次咧我哋玩水門送大禮啊！送咩咧？一陣間咧片裏邊咧有提到嘅，大家記得跟我哋留意。咁啊，而家咧事不宜遲，我哋真係想睇睇嗰個空中大平層先，好嘛？呢個係樓王嚟㗎嚇。好，樓王單位，即係去睇。004單邊。好啦，咁啊繼續係我 Nelson 同埋阿 Michael 啊，嚟到個深圳東啦，入住率最高一個咧就別墅區。啦，咁啊蓮塘過嚟得好快啊，45分鐘直達呢個咧咁靚嘅一個別墅區，同埋咧有山有湖有海啊，係啦，山湖海都齊晒。冇錯。好，同大家咧睇睇嗱，呢個咧無敵嘅景觀啊！
咁就而家朝向方面咧，一個東南向嘅一個朝向嚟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位於一個咧就超高層，一個咧就係大平層啦嘅產品。咁啊下邊就一啲別墅啦，咁見到咧入住率真係咧冇花冇假，應該咧超過咗70%㗎啦。應該成個深圳咧，即係別墅區嚟講咧，都係算係非常之高嘅一個入住率啦。其實就之前就佢附近啊，或者係嗰個即係比較近附近咧，其實都有啲咪別墅樓盤嘅。咁但係咧就好明顯咧，呢一度啦係嗰個入住率，同埋咧講緊我哋入住率唔係話真係劈咗喺度嗰啲，係真係而家住緊人嗰啲。我見到停晒車啦，同埋咧係有人喺度啦，即係喺度種一啲盆栽啊、綠植嗰啲啦嚇，咁啊，同埋大部分都係自住為主㗎，只有好少部分咧係做一個民宿咁樣嘅，可能得1、2間、2、3間左右嘅啫嚇。係冇錯，咁呢邊咧就嗰個客戶啦，咁就別墅嘅一啲買家啦，有我哋香港買家啦。咁啊，深圳啦，深圳咁咧就原來咧仲有啲北京啊，北京、上海都有，係啊，當然東北都唔少嚇。係啦，就喺呢一邊嘅。係咁，但係咧就除咗呢一個別墅咧，嗱，而家咁我哋嚟到咧，就係佢另外一個精華啦。係精華部分，係234方嘅大平層。冇錯，可以等於一間叫空中別墅咁啦，係咪先？冇錯啦。咁啊，見到嗱，我哋再次欣賞一個景觀啊！呢個景觀非常之多樣化，好有層次。咁我哋前面當然係一個別墅群啦，係咪？有啲嘅聯排啊、雙拼等等啦。咁啊，隔離嘅話咧，就有一個山景啦，同埋一個有機農場啊。咁呢個有機農場咧，可以俾業主去即係體驗下呢個農耕嘅樂趣啊，體驗下收成嘅快樂啊嚇。咁啊，甚至乎你唔係喺度種嘢，入去買菜咧嘅話，全部有機嘅一個蔬菜啊，非常之爽甜。咁啊，前面有個湖啦，活水嘅湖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圍住單車可以喺度踩下單車啊，散下步都得嘅嚇。呢度大概如果你兜住個湖啦嚇，踩單車咧就大概20分鐘左右啦。咁啊兜完嘅，咁但係咧就嗰個兩邊嘅環境就好靚，因為佢有啲係嗰個行人，即係叫做綠道啦，咁樣俾大家去行嘅。係啦，中意踩單車都中意慢慢散步都，或者你有養寵物嘅話咧，帶狗落嚟嚇，撩下狗咁都 OK 嘅。咁啊，再出嘅話就一個係海景啦，你海景啊、山景、灣區咁樣，非常之舒服啊。朝向係一個東南嘅一個朝向。其實呢度咧東南西北都差唔多。涵括晒㗎啦。好啦，同埋睇翻我哋而家身處個大露台咧，究竟有幾大咧？呢個露台咧，頭先我同你咧度咗下9.33米嘅一個長度，咁啊呢個闊度咧超過咗咧就係差唔多咧成3米啊。係啦，淨係呢個露台咧都差唔多成300尺。係嗱，如果呢度具體啲去比較咧，差唔多呢度距離差唔多乒乓波台咁嘅長度啦。冇錯。咁呢度大概3個半乒乓波台啦，即係打橫咁樣擺法啦。冇錯，大家可以諗下呢一個幾闊啦，非常之闊落啊！淨係呢個露台成300尺嘅，咁啊入去個客廳望望好唔好啦？呢個單位咧，頭先阿 Michael 介紹過啦，234平方米。冇錯。咁啊咁大隻數嘅話咧，咁呢個廳大家睇到啦，呢個廳嘅開間咧同樣係6.3米嘅開間啊，6.3米嘅開間。呢個客廳加埋飯廳咧，超過咗咧50個平方，即係550尺。係啊，非常之氣派。好多有啲大平層嘅話咧，覺得客廳唔夠闊咧，要駁咗間房。呢度唔使駁。呢度唔使駁㗎啦，係啦。呢度直頭擺100寸電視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睇得好舒服嘅，非常之闊落嘅。招呼朋友咧就唔會失禮，同埋咧坐喺度咧欣賞翻個咁靚嘅一個湖景啊、山景咧都好舒服。嗱，我哋可以試下咁樣坐落去啊，咁啊望到正，直頭望到正一正。其實都唔得閒睇電視㗎啦。咁啊瞓醒覺啊，下晝冇嘢做咧，咁就挨住，咁啊望住珊瑚海咁樣嘅景。咁嘅感覺，同埋好通風啦，做到南北對流嘅效果啦。係咁，我哋呢度稍遙步，我哋去翻嚟一個就係餐廳啦。餐廳擺張大長台，咁你坐10個人咧，開 party 嘅話咧就冇問題㗎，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張台其實都擺細咗㗎啦，擺細咗。你中意再擺大啲，或者擺張正式嘅12人嘅圓台都可以。12人台絕對冇問題。咁我哋嘅餐邊櫃啦，可以參考翻啦，因為呢個係非膠標嚟嘅嚇。咁啊做翻餐邊櫃，你中意飲咖啡啊、飲下酒啊都 OK 啊。咁啊呢度就入嚟就係我哋嘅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啦。U 型廚房啦。係啦。咁啊 U 型廚房啦，另一邊都望到山景嘅嚇，望到山景嘅，係啦。其實佢呢度咧係屬於背山面海嘅。咁啊所有嘅呢棟樓所有嘅單位咧，全部都係背脊就望山，前邊咧就係望頭先啦，珊瑚海啦。係，因為佢兩梯兩戶，每一戶咧都係享受到兩邊唔同嘅景觀嘅。咁啊，呢個 U 型佈局廚房可以參考下啦，咁樣係非常之合理嘅，同埋空間感好夠使，同埋咧呢邊都可以擺個咧大嘅一個4門雪櫃啦嚇，雙門雪櫃都可以，絕對冇問題，因為超過咗1米嘅一個闊度嘅嚇。係，咁啊再轉過嚟嘅話咧，咁啊另一邊嗱，
我哋餐廳呢一邊咧就做咗一個我同你比較中意嘅設計啦，啱我哋啊呢個個酒櫃啱我哋啦。呢個酒櫃就啱你兩個酒櫃，係啦冇錯，真係一個正正式式嘅酒櫃啊！洋酒啊、紅酒啊啲全部可以擺晒喺度。係。OK，咁啊，另外仲有一個露台啊，頭先嗰個咧係叫一個景觀露台啦，咁啊呢個叫一個生活露台。生活露台啦，咁大家見到啦嗱，板房咧、示範單位咧，直頭將呢一個洗衣機啊啲咧，就全部咁樣擺法。咁啊可以咁樣擺喺度參考一下，咁樣做係啦。咁大家到時如果譬如買呢度啦，咁啊呢個生活露台咧就可以咁樣去做法嘅嚇。咁我哋睇一睇啲房間。係啦，total 咧5間房啊，total 5間。佢5間房咧有4間咧就喺一邊嘅，咁另外有一間啦就喺另外一邊嘅。咁呢間如果當客房咁用啦，或者可能你又同一啲父母一齊住嘅話咧，咁可以咧做一個父母房啦、長輩房啦。咁同樣我哋個房間嘅一個朝向咧，都係一個東南嘅朝向啊，望翻頭先好靚嗰個珊瑚海嘅景觀啦，全部望穿晒㗎啦，毫無遮擋，一個永久嘅一個景觀嚟嘅嚇。大家可以放心，前面絕對唔會再起任何嘢，因為前面都係個別墅群嚟嚇，冇嘢起啦。好大嘅飄窗啦嚇，咁啊好舒服啦，可以喺度睇下景觀啦。咁啊床都係大床啦，呢個係一個米7嘅床啊，咁樣係啦，米8床啦。咁啊亦都有衣櫃嘅位置嘅嚇，雖然佢冇獨立嘅衣帽間，但係佢有一個接近差唔多2米嘅一個衣櫃嘅位置，係。咁咧，你覺唔覺呢度個樓底好高啊？係啦，冇錯，呢個咧傳統住宅啦，新規住宅可能3米啦，咁呢個係去到3米15啊，真正豪宅嘅一個豪宅標配啦。咁啊，另外我哋嘅主呢個係其中一個主套咧，因為雙主套設計嘅，咁佢有淋浴嘅地方㗎。有淋個地方嘅，同埋呢度係叫做視正啊，咁亦都係有馬桶同埋星盤啦、鏡櫃啦嚇。不過我哋牌子唔詳細介紹，因為呢個係非膠標嚟㗎。冇錯，純粹一個示範單位嘅啫。係啦。咁啊睇完我哋雙主套嘅其中一個主套咧，我哋可以咧就係睇埋其他房間啊。另一邊大家可以過嚟呢邊啦。咁點解要做咗兩邊區分咧？因為可能老人家咧，即係可能比較早休息啊。係啦。係啦。咁啊安排另一邊會好啲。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間嚇。咁呢個咧就嗱，而家示範單位做咗個書房啦。咁但係其實咧234方，你點擺都冇問題啦。冇錯。咁你中意呢度獨立做書房啊又得嚇，或者做客房啊啲又得。係啦。同埋咧呢個房最大好處咧就可以通翻頭先我咧9米幾嘅大露台啊。係啦。咁啊，直出呢個大露台非常之舒服嘅，打開咗咧冷氣都唔使開，我覺得。我諗你一年裏邊咧要開冷氣日子，真係可能得嗰幾日啊。係，其實都唔使，因為佢本身樓底又高，咁啊變咗坐北向南。係啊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就你基本上其實真係唔使點開冷氣。好，好嗱，我哋睇翻個洗手間。咁呢個咧嚟都係非膠標啦嚇。咁但係洗手間嚟講咧就夠闊大啦嚇。咁啊電子坐廁啊呢啲啦。咁呢度咧就沖涼位置。咁沖涼位置嚟講咧，就嗰個空間係夠嘅啊。大肥佬都唔怕，咁咧呢度亦都有一個窗台啦，咁但係呢個窗台咧，大家可以攞嚟擺下嘢啊，或者譬如有啲寵物啊，或者嗰啲咧沖涼咧，就可以擺喺呢度沖涼。係幫 B B 仔嗰啲就方便啦嚇。係啦， BB 仔啊，時需要坐喺度淋浴嘅話。係啦，因為我最有經驗啦，屋企幾隻狗咁樣沖涼要踎低咁樣，我仲辛苦過佢。好。我哋繼續參觀好唔好嗱？好。咁啊，我哋參觀下第3間房間啦。咁啊，第3間房間嘅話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就係即係小女孩嘅一個房間嘅一個佈置啦嚇。咁啊，利用翻個窗台啦，做咗一個就榻榻米嘅一個效果啊。咁啊，下邊樓梯級咧都係可以做翻啲嘅收納，同埋呢邊咧啱晒啲即係中意藝術嘅一啲咁嘅小朋友啊，做咗好多畫作啊，同埋一個咧就係類似一個畫室咁樣嘅設計啦嚇。係。咁啊呢邊咧都做咗一排嘅衣櫃啊！你話冇衣櫃嘅唔係，其實間房好大，呢度全部都係衣櫃嚟嘅，包括做到尾。係啊，由頭做到尾嘅呢啲。係。都係1比1咁做嘅。哇！呢度呢個衣櫃差唔多成3米咁闊，呢個衣櫃係啦。哇！有啊，有啊，有。咁我哋睇下第4間房間就係一個小男孩嘅房間啦，呢個就小男孩房間啦。咁呢個咧就應該係一個其實都唔使睇啊，2米床基本上1.5米、1.8米、2米都擺落㗎，間房夠晒。係啦，咁呢邊咧就榻榻米啦。sorry， 呢個窗台可以攞嚟坐下啦，因為對住咁樣嘅景咧，其實真係舒服嘅嚇。冇錯，係啦，咁咧就唔使點講㗎啦。咁啊牆嗰邊嘅可以做一個衣櫃啦，衣櫃啊，全部係擺落啊，因為每一間房間嘅 size 都空間都係十足嘅。咁我哋重點睇埋 last 呢間咧就主人套房，呢個係雙套房嘅設計。
佢其實咧就3個洗手間㗎。係啦 ，total 3個洗手間嘅。兩個套房洗手間。咁啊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哋都係睇個景觀先。我覺得其實住喺呢度咧，真係咧冇得彈。即係你香港要有咁嘅景嘅話，可能真係淺水灣啊、薄扶林先有啲咁靚嘅景，同埋咧先有啲咁嘅獨梯獨戶嘅大平層，係啦，呢個景係無敵㗎啦。咁啊，呢個主套咧有幾大咧？我頭先都計咗下，咁淨係呢個主套嘅話咧，接近咧400尺，接近400尺。點解咧？因為嗱，佢所有嘅 size 全部都係放大。你正常嚟講，3邊落床，呢度再擺多張床都得。你講係嘛？呢張係絕對係2.2米嘅 king size。呢張 king size 床嚟㗎啦。係啦，唔係話1.8米、2米，呢個係2.2米一個king size bed 嚟嘅，係啦，你兩隻手都伸唔晒。我伸直就1.7米，再多咗50 cm 就2.2米。呢隻係 king size 床啦。同埋咧，佢仲咧長尾擺咗凳啦，同埋凳之後呢度開間仲超過差唔多成有1.5米嘅一個過渡位啦。咁啊再轉過嚟話呢邊咧又係都有一個衣櫃，簡單嘅一個衣櫃。呢個仲有一個簡單衣櫃，其實都唔係衣櫃啊，呢個叫雜物櫃啦。雜物櫃咁啊，中間咧就又做咗一個酒櫃。係啦。係啊，咁啊。好啱啲中意即係揼翻兩居嘅朋友仔啊！嗱，其實咧呢度咧，如果俾我擺咧，擺完床咧，呢個窗台呢個位咧，買一個啲按摩。係買咗按摩椅得嘅。哇！咁樣坐喺度望住出邊，哇，舒服。同呢間房咧，唔單止即係南北對流啊，3邊採光。係。我哋東南係有一個窗台啦。係。呢邊亦都有個換氣窗啦。係。咁啊，再轉過嚟我哋一個衣帽間啊。係。咁啊，都有窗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步入式嘅衣帽間啦。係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。差唔多都係有超過咗3米嘅一個闊度啦，1、2、3、4、6扇門嘅一個收納係啦，咁啊全部都係1比1原大嘅一個衣櫃嚟嘅。咁啊端頭位咧，你可以做一個梳妝台或者係做張書台都得嘅。你用呢一個窗台啦，做一張梳妝台啦，咁啊變咗獨立好多。冇錯，咁我哋睇埋個洗手間咧，都係咧全部都係叫做Max 版啊、Plus 版啊。呢度咧。應該係好多朋友仔考慮到咧，我要擺個浴缸，係啦，呢個係可以擺得落，可以擺個大浴缸喺度啊，有 Jacuzzi 嗰啲按摩功能嗰啲啊。係。咁啊，另外呢邊咧，係啦，都可以做到個淋浴嘅地方嘅。咁呢個就唔使講啦，呢個牌呢個企3個人，係揼冚空間有，唔係空間非常之闊，企3個人都冇問題。或者你將個浴缸想浴缸擺呢度又得，你將浴缸擺翻呢度得，咁嗰邊做翻淋浴都可以。淋浴可以係啊。淋浴再加個馬桶間，呢邊就可能唔擺馬桶啦。呢度咧一嘢過咧鋪長晒，做個長嘅台面雙台盤設計。係。咁啊呢邊係馬桶間，呢邊淋浴間，呢邊係一個浴缸，就會比較合理啲。係啊。因為咧嗱呢個洗手間咧，板房呢個洗手間咧，感覺就太過大得滯啦，太空洞啦。係啦。其實咧。擺個浴缸，加多個浴缸咧，冇錯，成個空間咧就望落去咧就舒適但係舒服。或者你買啲嗰啲桑拿房都可以嘅。係啊，桑拿房啦。迷你嘅桑拿房可以做喺浴缸，即係廁室裏邊廁所裏邊又得，或者係做呢度又得。係啊，都 OK 嘅。幾千蚊到啦，淘寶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頭先咧忘記咗介紹一個咧入戶嘅一個，亦都係呢個樓盤嘅最大特點亮點啊！咁啊，玄關位咧玄關位咧呢邊咧都做咗個鞋櫃㗎嚇，可以參考下咁樣做翻個鞋櫃同埋收納櫃、展示櫃啊！呢個係一個玄關，唔使得打開門咧對正客廳咁樣嘅。冇錯。咁啊出翻嚟咧頭先就係呢個 Michael 咧比較關心嘅一個地方啦，係啦。呢個係呢個樓盤嘅一個特點。呢個都係子母門啦嚇。子母門之餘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咧通常咧。我記得就算你深圳啲超豪咧，都未必可以做到，做得到。係啊，嗱呢個咧就係咩咧？一梯一伙嚇，你見到呢個咧就係電梯嚟啦。專梯專戶，獨梯獨戶㗎啦。係啦，咁跟住你而家見到眼前見到嘅一大紮範圍咧，就係你自己用㗎啦。咁你中意喺度打邊爐啊嚇，打邊爐乜都得嘅。打麻雀，係啊，打乒乓球咧先係。可以，呢度其實差唔多啦，呢個美式桌球台都擺到㗎。咁所以你中意喺度打邊爐啊，你任你飛啊，乜都得嚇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呢個樓盤最大嘅特點，同埋佢咧每呢一棟樓咧得54伙嘅啫。係嚇，嗰個私隱性或者嗰個尊貴性咧會高啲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咧，振哥嗱睇完呢一個單位啦，咁啊其實
大家都好關心究竟幾多錢。係啦，咁啊價錢方面咧非常之吸引，我先介紹過啦，就係深圳東一個咧入住率最高一個別墅區啊。離我哋蓮塘口咧就45分鐘嘅一個車程啊，入住率都好高，我哋就親身經過啦，大概係70%度啊，同埋大部分都係自住嘅。好多深圳人啊、香港人啊、北京、上海、東北嘅都有啊，業主都係比較啲大城市嗰邊過嚟㗎，因為中意呢個天然環境啊嘛。咁講咁多，報價錢啦嚇。而家單價咧好吸引啊，7500到8000蚊。7500到8000蚊，當然啦，啲大平層嘅話咧無批價嚟嘅，因為每人都有自己唔同嘅 style 風格，係咪先？可能呢個係5房單位啊，234平米5房單位，但係有啲可能話，我唔需要咁多房喎，可能我就改咗少少，係咪都唔出奇，或者我洗手間唔夠用，我加多個得唔得咧？都可以，係啊，咁所以咧係無批價錢嚟嘅，咁啊成個一個平米嘅話咧，大概係賣緊175到187萬不等，睇翻嗰個樓層嘅高度啦，座向係一樣噶啦，因為咧係兩梯兩戶嘅專梯專戶嘅，全部都係咧就係左北向南噶啦，所以咧朝向一樣，只不過樓層高低咧可能個單價同埋總價有少少分別嘅啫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嗰個如果做按揭咧，反而我就知咧做按揭就係咩2成首期，係冇錯嚇，2成首期就 OK 嘅啦。咁呢邊咧個交樓時間咧其實都係今年年尾就會交樓噶啦。咁其實而家佢哋係做緊內部嘅公共地方嘅裝修啦。咁因為呢度頭先好似你話齋啦，本身呢邊嚟講咧單位入邊咧，佢係無裝修交樓嘅，但係如果你話我又唔想煩，咁其實咧發展商呢邊都可以幫大家，都可以，係啦，咁大概係1000零蚊方到啦，係啦，咁所以變咗咧自己裝修或者唔想煩，發展商幫你搞埋嚇，咁啊任君選擇，係啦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盡快啦，我覺得呢一個，因為佢成棟樓咧得54房，係冇錯，就唔多，兩梯兩戶嘛，一層得2間，一層得2間啫，得50幾戶嘅啫，咁啊有買趁手啊嚇，咁啊因為呢個環境咧，我相信咧成個大灣區嚟講啦，都係絕無僅有一個位置，真係背山面海一個即係風水寶地，如果你有山有湖有海，如果你真係要揾一個咁樣同呢個大概差唔多咧，你應該就係差唔多就係前海蛇口啊嗰邊啦嚇，但係就唔係呢口價咯，10倍啊，10倍起步啦，10倍我都唔知喎。如果呢一隻積就一個小目標啦，差唔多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大家咧就要盡快啦。咁啊，想睇樓買樓嘅話咧，就歡迎預約阿 Michael 啦，咁親自過呢度實地考察下，因為咧睇過之後咧，先係真係100%真係可以可以幫你自己揀到一個心水純盤。我始終係即係無論都係自住好啦，或者買嚟即係珍藏都好啊，都係親自過嚟睇過先至係最好嘅嚇。其實我都係鼓勵大家嘅，因為呢個嗰個環境咧，佢唔係市區樓嚇，市區樓就你都唔使點樣睇環境啦，周圍都係樓啊，最多樓下睇下有冇超級市場啊、地鐵嘅啫。但係呢度咧，大家真係要嚟到呢一度去感受嘅嚇。咁個 feel 完全同睇市區樓係唔同嘅。冇錯，因為嚟到我哋嚟講，我哋用五官去睇啦，五官去感受。因為我哋睇片嘅話，就係用眼睛去睇，視覺去睇。嚟呢度係我哋五感去感受成個大環境。佢哋包括而家啦嚇，可能我哋講係講唔出，睇唔出，好舒服啊！因為真係南北對流，非常之舒服，同埋個空氣好清新啊，負氧離子又高，係嘛？所以歡迎大家親自過嚟實地考察，好冇？ OK。咁啊，今日介紹站嗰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